呢個園林咧係好適宜居住咯，係，因為佢個空間好大，綠化又多，嗰個有埋跑道啊，樓嘅間距又大，係，所以好適宜佢居住。我都睇咗好多嘅樓盤先揀到呢度。係咁樣嘅，係揀到後面睇完晒，對比過晒先會揀呢度嘅。係啊。咁呢個園林咧都係我哋中山唯一一個攞咗雙獎嘅一個園林嚟嘅。見到果樹又多，而家開始有果樹。有果樹啊。荔枝龍眼，咩叫做黃皮？哦，荔枝龍眼黃皮都有埋。都有。呢一個橫廳設計咧係一個7米闊嘅開間嘅，同埋呢個露台咧都係7米嘅長度嘅。咁我哋呢個戶型係137方嘅，可以做到4間房、3個衛生間。咁我哋而家目前睇到嘅呢啲咧固定物咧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呢啲固定物咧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嗱，呢個洗碗機咧係一個康泰嘅牌子，入戶嘅呢個櫃咧都係有埋噶啦。呢度咧係開發區博愛路嘅豪宅盤，之前高峰嗰時賣到2萬幾單價嘅。